大家好，歡迎大家返嚟。再落嚟呢，我哋好興奮呢，就係有兩位我哋行業嘅領袖係嚟自市場頻譜嘅兩端㗎。佢哋嘅公司呢，喺公務、私募市場嚟講呢，都係主導性嘅力量啦。咁亦都咧係希望呢，係喺另外一個市場係擴充㗎。佢哋會分享佢哋嘅睇法，就係關於喺呢個混合投資做法嘅好處，同埋點樣去處理一個問題，就係有冇完美嘅方程式嘅呢？喺平衡公務私募市場之間嗰個嘅組合配置。咁我哋歡迎呢，就係嚟自黑石嘅 John Gray 同埋 PIMCO 嘅 Emmanuel Roman， 主持人係金管局嘅陳慧文，有請。好，而家交俾 Daryl 啊。好，歡迎大家返嚟。早晨各位，歡迎 John， 歡迎 Emmanuel， 今日同我哋一齊呢個環節呢，就係關於呢，就係兩個世界當中嘅最好啦嚇。咁我哋呢，就係會講到呢公務同埋私募市場㗎。咁我哋首先開始呢，就係講一啲冇咁清晰界定嘅嘢先啦，就係咧可以話兩個市場嗰個匯流或者係模糊化。咁John，自從你係擔任而家個崗位之後呢，你就將呢係黑石嗰個嘅 AUM 呢就翻一翻。而家你哋就係最大嘅另類資產嘅管理者啦。咁你呢就接管咗 PIMCO 呢個角色之後呢，你就即係話將呢個固收呢就係轉細咗，咁就而家真係一個所謂一個巨人啊嚇。咁你哋喺自己嘅空間裏邊呢，都係做得相當好嘅喎。咁點解你呢會對對方嗰個嘅戰場呢係有興趣呢？咁我好愛你呢個問題啊 Daryl， 我好開心可以嚟到呢度，恭喜 Eddie 同埋金管局嘅所有各位有呢個咁成功嘅會議。咁我諗呢就係有唔同嘅講法啦。其實呢個真係呢一個我哋嘅一個旅程呢，係要擴展我哋嗰個嘅進入去到私募市場。如果你睇翻幾十年前呢，我哋啱啱呢只係得幾百個顧客啦，一啲嘅退休金嘅計劃啦、主權財富嘅計劃啦、基金啦咁樣嚇，一啲儲蓄基金咁樣。咁我哋點樣呢？係可以擴展呢我哋嘅一啲優勢，就係從另類投資方面更高嘅回報啦，同埋呢個多樣化嘅優勢，我哋可以點樣做呢？於是我哋呢就係擴展咗喺保險嘅顧客啦，跟住機構顧客啦，然後呢喺財富嗰方面啦，個諗法就係我哋可唔可以創造一啲產品係其他人都可以獲取嘅呢？咁於是我哋20年前呢，就係同我哋一啲個別投資者開始啦，就係做一啲嘅基金啦，然後10年前呢，就係一啲半流動嘅基金啦，而家我哋就係邁向一啲產品呢，就係同一啲喺個類別當中做得最好嘅管理者啦，越嚟越多嘅合作啦，就係同譬如話 Vanguard、Wellington 啦，咁有主動同埋被動嘅一啲流動性方面嘅做法啦。咁我哋可唔可以提供一啲產品俾真係對於個別投資者嚟講好強有力嘅嘢呢？咁我諗呢一個係同樣嘅一個故事啦。我哋都係希望同一啲領先嘅流動性嘅提供商啦係合作。咁即係話呢，唔係話要喺嗰個嘅舞台上面真係擴展我哋嘅足印，而係希望呢將私募嘅投資可以係擴大，希望呢對於個別投資者俾到一啲差異化嘅回報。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故事啊！咁呢個真係好興奮嘅嘢。我諗你都想呢就係反擊啊，係嘛？唔係，或者我呢講另外一個嘅角度啦。而家你做一個嘅組合係投資級別嘅，然後你得到嘅收益可能係7%。咁呢個收益呢係一個好好嘅向前嘅預測因素啦。講緊未來嘅回報。我哋而家記住7%先。而家我想增加收益啦。咁有3個方法去咁做㗎。你可以用槓桿啦，然後可以減低嗰個信貸質素啦，同埋變得咧係更加係冇咁流動。咁呢個咧係冇話奇蹟嘅，呢個係一個方法可以得到更高嘅回報。咁佢可能亦都未必係更加吸引，就視乎你重視乜嘢啦。John 需要借錢去做佢嘅私募股權嘅業務，但我唔做私募股權喎。但係佢係一個託管者，咁佢想借多啲錢，咁佢咧就會揾佢最好嘅朋友，我係其中一個。然後佢又嘗試咧揾到最佳嘅一個交易，就係通過呢一個槓桿嘅買斷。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呢個情況嘅一個問題。如果佢可以得到7.5%喺直接嘅貸款，
係一個星期嘅信貸，咁佢就做得到佢嘅工作啦。我呢就唔覺得咁吸引喎，但係如果我得到10嘅話呢，就已經係好吸引啦。咁所以全部呢啲嘢呢，都係一個價格裏邊。而家大家呢，都係喺一個平衡點，個個人都想做對嘅事情，但係市場嘅價格呢，就係主導呢一個行為。咁所以我呢，就係會為咗流動性呢，就係希望得到更多流動性。係咁，你講嘅呢，就係回報，而 John 嗰個呢，就係講緊呢，係對於嗰啲細啲嘅投資者方面嗰啲資產。咁我諗喺某啲情況底下，可能睇到私募股權嘅一啲代幣化啦嚇。咁呢兩個呢，都係好唔同嘅市場啦，無論係投資策略啦，或者你哋嘅哲學啊、風險管理啊。咁你會唔會亦都睇得到一個協同效應，或者係一個互補性呢？即係可以進入呢兩個都唔同嘅市場。係咁，我肯定呢，就係有一個個互補性喺度㗎。即係如果係將流動資產放喺私募資產旁邊，如果你諗下流動嘅市場對於投資者嚟講係非常重要，但係標普500嚟講今日呢係10隻股票佔整個市值嘅40%，咁我哋知道呢，好明顯有好多個波動啦、氣氛嘅改變啦咁樣。咁我哋見到肯定喺疫情嘅時候係咁啦，咁喺解放日之後呢，市場流動嘅市場呢係越喐得好快。咁所以個想法呢，就係要俾到投資者一啲嘅基礎，即係俾啲機構、保險公司啊、個人都係好有道理嘅。咁啊，俾到你一個敞口係接觸嗰啲嘅房地產更加大嘅規模。多過你喺公募市場得到嘅，譬如一啲基建啊咁樣。咁差唔多90%嘅美國嘅私營公司呢，係有超過呢係1億元嘅收入都係私營嘅。咁如果你要建構一個嘅組合，俾到你能夠接觸到所有呢啲公司，然後呢就係放喺你嘅流動嘅組合旁邊嘅話呢，係好合理嘅。咁冇人會話你將100%嘅資產呢都放喺私募嘅市場啦。咁但係你係咪擺10%、20%、30%呢？咁大部分大嘅機構顧客都擺翻1/3落去，就因為嗰個嘅更加高嘅回報同埋多元化嘅效益。咁所以對我哋嚟講呢個係一個自然嘅旅程，係繼續擴展。但係你亦都要為顧客呢能夠交到成績，因為佢哋呢亦都係即係交易嘅時候呢係交易緊某個度數嘅流動性。我哋講一個唔同嘅角度啦，喺固收嚟講呢，有生物多樣性係最好㗎啦。咁有好流動嘅市場，有結構性產品，有資產支持嘅金融，有一個嘅市政府嘅債券市場。咁另外呢，就有即係航空啊、金融啊等等。另外唔同市場嘅板塊可能係更吸引或者係冇咁吸引，視乎個機會係乜嘢。咁 Ted 或者 David 之前都提過啦，投資級別嘅呢係好緊，的確係。咁對於阿 John 去借錢嚟講係好，但係對於我投資咧冇咁好，高收益咧係好貴嘅。我哋有呢個圖咧就展示1992年同埋2008年呢之間呢，你咧係可以賺到70個基點啊喺高收益，但係2008年就乜都輸晒。咁我哋咧係暫時嚟講未見到有衰退，但係某程度嚟講喺一啲比較固收方面一啲咁樣嘅回報係未得到測試。我唔係挑釁性，但係我想講一點呢，就係話當事情係好嘅，冇衰退嘅時候，事情睇起上嚟呢係好啲嘅，係一個風險調整嘅一個基礎，係非常合理。咁我哋進入下一個問題就係關於呢係私募市場㗎啦。咁啊，John 第一個問題呢就係話有啲人呢就話私募信貸呢個空間呢就有好多即係近年呢有好多好強嘅張力啦。咁喺呢一個部分呢係因為募資方面嘅挑戰啦，同埋喺 PE 嘅空間裏邊嗰啲嘅退出啦，咁你點睇呢？我就有少少唔同嘅睇法㗎。其實真係發生咗嘅情況呢，就係因為你可以交付到嘅額外嘅回報。你諗下私募信貸係乜嘢呢？就係我哋將一個投資者，譬如一個機構，就帶到去嗰個嘅借方嗰度。咁喺過程裏邊呢，就係消除咗好多嘅啟動啊，或者係證券化咁樣。咁所有呢啲成本呢，都係從嗰個嘅最終嘅
投資者呢就係攞走咗。如果你能夠有呢個直接去顧客嘅模式，咁你就可以交付到更高嘅回報啦。對於保險嘅顧客有私募投資嘅級別嘅，我哋過去一年呢就係交付到170個基點嘅日價。如果你可以交付7%而唔係5%，咁啊好有幫助啦。同樣嘅故事呢，就係喺槓桿貸款嘅市場對比直接嘅貸款。咁我哋有呢個係直接對顧客嘅模式，咁啊提供一個日價。咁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驅動因素，肯定會加快嘅喺呢個通脹上升、利率上升、利差擘闊，咁因為你有呢個非常之高嘅回報率啊嘛。但係呢一個咁樣嘅周期性呢，呢個元素呢，當佢離開嘅時候，亦都唔會攞走長期嘅呢一個私募信貸嘅優勢或者好處。咁所以呢個趨勢呢係會繼續，亦都會呢。就係佔投資者嘅組合一個大嘅成分，仍然會有一個好大嘅流動嘅固收嘅組合，但係就好似佢哋有一個大嘅公募股票嘅組合，而家佢哋有一個大嘅私募股票嘅組合、股權嘅組合，亦都喺信貸嚟講係同樣咁嘅動態啦。呢個係個上行嘅情況。我哋講下私募信貸空間嘅風險嗱，咁啊喺8月份一個嘅傳媒嘅訪問，你就講到咧，就話私募市場未經測試或者考驗。咁最近呢，我哋就見到有啲好高調嘅破產嘅個案啦。咁有一啲呢，就係私募信貸支持嘅投資啦。咁甚至講到呢，就係話呢嗰啲小生物咧喺度爬行啊咁樣唔係我嘅字眼嚟㗎嚇，呢啲係我諗呢就。有一個嘅信貸，有一個嘅按揭市場係超級有效率嘅。低質素嘅借方嚟講呢，你呢總係會有其他嘅融資方法嘅。咁嗰個信貸係差很多，咁嗰個風險即係欺詐嘅風險係高啲。我哋準備呢一樣嘢嘅時候，我就話呢，記得喺1999年有一個個案呢，就大致上似今日嘅情況。咁所以如果你經歷咗嗰樣嘢，你睇得到所有嗰啲虛假嘅發票啊等等，大家都知啦。咁你就會係有心理準備啦，就確保你唔會咁做。咁而同一時間呢，呢個就係第一點啦。咁究竟仲有幾多呢？我諗係好難講。在座所有人呢，都嘗試去確保呢，我哋冇人會係受到呢啲嘢嘅影響啦，暴露喺呢啲嘢之下啦。咁但可能係你所睇到嘅其中一個板塊，即係有好多嘅活動，譬如話係軟件啦，咁AI 呢會係一個主要嘅顛覆者啦。咁你呢，就將會有個問題，唔係因為任何人做錯咗啲咩事，而係呢有一個業務模式就係話呢被毀滅啦，被科技毀滅啦咁樣樣。咁所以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方法去睇呢個生態系統，咁我相信呢個亦都係令到在座咁多位呢係晚上瞓唔着嘅一點啦。就係關於而家發生嘅事有好有壞John， 你可唔可以要表達下意見呢？好啊，我都好同意，即係呢啲咁高調嘅破產個案呢係有趣，就係因為呢，佢哋唔係機構性嘅借方，咁我哋傾向做呢，就係貸款俾呢個私募股權嘅公司或者係公募嘅公司，佢哋係非傳統嘅借方，咁亦都咧睇上嚟佢哋係有欺詐做咗啦，有資產，好似睇上嚟有資產支持，但係其實係冇嗰啲資產啦。咁然後咧，你睇翻直接貸款市場或者係投資級嘅私募信貸市場，其實都係有佢嘅瑕疵喺度嘅，就係兩個情況。譬如話高調嗰啲破產嘅個案呢，都係睇上嚟都係有一個好怪異嘅結論。咁所以你一定要知道究竟喺信貸嘅空間你喺度做緊啲乜嘢。咁我諗呢啲呢，當我哋睇整體嗰個嘅信貸帳簿嘅時候，即係講緊嗰啲銀行、公募、債務嘅市場、私募信貸，你睇到嗰個嘅違約率呢係好低好低嘅損失。對我嚟講呢，就比較能夠代表到呢一啲咁樣嘅偶發嘅個案啦。係咁，或者呢，暫時就唔需要呢攞嗰啲殺蟲藥住啦，係咪啊？同意。我下一個問題關於 AI， 大家都喺度傾 AI 㗎啦，都唔可以避免㗎啦。私募信貸同埋大嘅 PE 大嘅投資者喺 AI 啊、基建啊、數據中心啊咁樣樣。咁亦都有越嚟越大嘅關注，究竟呢會唔會有個泡沫呢？咁呢啲人就話好啦，咁呢個時間可能係一個好嘅泡沫，意思即係話呢，放咗落去嘅投資，亦都有生產力嘅增益，咁可能呢係會令到個社會係有長期嘅效益嘅。就算
嗰個股票呢係倒塌都好。咁究竟呢個係咪一個泡沫呢？係好定係壞嘅泡沫呢？ John， 我係比較樂觀。每當你有呢一種改變，唔緊要究竟話係鐵路啊、電力啊、互聯網啊咁樣，就總會有呢就係資本嘅錯誤配置啦，有壞嘅業務模型啦，亦都會有人會呢係虧損，毫無疑問㗎啦。咁亦都會某啲板塊裏邊呢係會有過度嘅熱衷㗎。但係呢，呢個科技嘅力量呢，的確呢係好了不起㗎。呢個超級智慧嗰個想法呢，而家係講緊差唔多係冇成本嘅，除咗電力之外，呢個係呢非常強有力㗎。咁你可以諗下喺代碼編碼嘅用例啊，或者顧客服務啊、內容產生啊咁樣，係不斷有好多嘅用例。咁呢只係開頭啫。咁你諗下，集成仔有呢係60萬億嘅勞工嘅開支。咁如果呢個科技令到個別嘅公司呢係高咗15%嘅生產力，咁呢個就講緊每年係9萬億。咁呢個已經係覆蓋好多數據中心嘅支出啊，或者係一啲嘅天然氣嘅發電廠啊，或者所有需要做到呢啲算力嘅基建啊咁樣。所以我肯定咧係更加樂觀啊！咁就因為呢，我哋知道係可能有損失嘅，咁但係我哋講緊呢度係成個規模可以好大，大家都喺度專注緊呢一度嗰個泡沫。咁我諗大家應該要關注，作為投資者呢，就係嚟緊嘅顛覆係乜嘢啦？咁可能係低增值嘅 IT 服務啦，可能係某一啲橫向嘅企業軟件公司啦，又或者可以係喺汽車嘅供應鏈方面啦，譬如話汽車保險啦，係由於呢個自動駕駛車啊咁方面啦。咁所以呢，如果低估呢啲事情，就算呢啲改變發生，呢啲倍數係被壓縮啦，咁啲人開始擔心啦。咁投資者呢，就應該呢會係開始擔心啦。咁而家大家都好專注喺泡沫或者係資本嘅錯誤配置，但係我哋要睇翻轉頭，講緊呢個顛覆嘅步伐意味住咩呢？對於我哋嘅組合，你亦都講到黑石呢，就係將 AI 放喺你哋嗰個風險清單嘅頂部喎，咁係意思係咩呢？咁其實我哋睇入嚟門口嘅每一宗交易，咁我哋喺頭兩頁我哋嘅便籤度呢，就講到咧呢一個顛覆嘅風險，同時亦都睇現有嘅組合，就係話黃綠紅究竟有幾多風險呢？咁有啲咩方法？係咪有方法可以更快退出呢間公司或者呢個信貸呢？咁為咗要減少我哋嘅風險呢，我哋亦都係呢要睇清楚，就係話喺數據中心嘅空間做最大嘅投資者，有長期嘅租賃，我哋聚焦喺數據中心所需要嘅電力啦、機械人啦、自動駕駛嘅車啊咁樣啦。咁作為投資者，我哋就要揾辦法呢去用一個衍生性嘅方法去玩呢樣嘢，同埋減少風險，因為肯定會有係虧損㗎啦。係嗱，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一個快速嘅交易，同埋你呢對於投資係 AI 嘅想法嘅理論係咩呢？咁嗱，我諗呢，可能我都有少少偏頗，因為我哋啱啱做咗一個290億元嘅一個交易啦，就係同摩根士丹利啦，就係借錢俾其中一間公司咁樣。咁呢間公司佢發行呢個咁龐大嘅債券呢，都係有雙3A 級嘅，咁都係非常安全，因為呢個市值呢，市場嘅估值咁高。咁即係我哋講緊呢一個債務對股權呢，可以話係冇風險嘅，非常吸引嘅。佢會唔會呢係決定走向公募市場定係私募呢？咁我哋唔知。咁而家我哋有一個好叻嘅 CFO， 佢會咧優化呢一個借貸嘅能力。咁對我哋嚟講係非常好。但係有一個謹慎點就係我哋唔知道呢會有啲咩推論啦，關於 AI。咁亦都會有好多可能嘅結果啦，我哋冇人真係知道啦。咁所以我諗一定要審慎啦，就係究竟會有咩事發生？因為5年之後講緊嗰個明確性，咁可能我哋未見得足夠嘅數據中心，又或者起得太多都唔定，邊個知道啊？或者有一啲數據中心呢，就係會係已經過時啦，又或者唔係。咁所以係有某程度嘅不明確性嘅喺每一個大嘅創新嘅週期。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亦都知悉嘅。我哋就係嘗試呢，係去
希望呢就係駕馭呢一個浪潮，但可能你會跌咗落去都唔頂㗎。咁嗰陣時就可能太遲啦。咁所以呢一個審慎嘅提示呢係好緊要嘅。我哋都唔係剩低好多時間。最後一個問題就係比較接近我哋自己嘅家啦嚇。咁我哋呢就係啱啱等嘅時候都喺度討論啦。喺香港嘅公務市場同埋喺內地呢，都即係個氣氛係翻嚟啦，都幾唔錯啦咁樣。咁啊 John，私募市場又點樣呢？私募市場其實咧就有少少落後啲啦，因為咧作為私人嘅投資者，你嘅時間表係長好多㗎。咁如果有地緣政治嘅不明確嘅時候，同埋缺乏流動性喺市場嗰度啦，咁私募市場嘅參與者呢，就傾向呢就係會退後啲㗎。咁比較鼓舞嘅呢，就係上星期嘅討論嘅結果，咁啊經濟嘅緊張情況開始減低啦。咁我哋亦都好相信呢，就係讓關稅嘅外交情況呢，就係讓佢慢慢咁樣去演變。咁啊最終呢，雙方呢都係可以去到一個更好嘅位置啦。關於佢哋嘅利益。第二呢，就係呢一個公務市場呢重新活起嚟。上海指數升咗好多啦，香港指數啦 IPO 市場而家香港會係今年全球最領先嘅 IPO 市場。咁呢個係一啲信號，投資者嘅流動性嚟翻嚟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更多嘅焦點咧喺大中華嘅私募市場。所以我諗亦都會有好多嘅焦點咧放喺國內市場，即係話消費方面嘅增加啦、休閒啦、酒店啦、物流啦，呢啲對我嚟講都係非常合理。而香港呢，就會係喺呢一個恢復嘅尖端嗰度，你可以感受到啲人翻嚟呢個市場，個氣氛喺度改變緊啦。所以呢個地方呢，係過去幾年係比較艱難，但係呢感覺上呢，係有一啲幾強嘅機會，尤其是喺地產，我知道受到好大嘅打擊啦。之前咁你係一個好大嘅地產人啦，可以咁講，呢個係好消息啦。咁啊係啊，咁啊喺信貸債券嗰方面嗱，好緊要，每一個單一投資者呢，而家都係投資得唔夠啊嚇，喺亞洲就係好多唔同嘅原因。如果你睇基準呢，亞洲係佔呢個基準嘅比較大嘅部分，相比佢哋所投資嘅份額，所以應該係有錢嘅流入，有啲會去全球嘅債券，有啲去全球嘅股票，有啲去本地嘅股票。香港係一個好好嘅門口啦，係進入中國同埋亞洲，係一個中心，亦都係所有人呢係有大嘅辦公室嘅地方。咁啊，呢個亦都係你哋扮演嘅角色。咁作為一個資本市場係好好，佢亦都會成長、會增長。咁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哋喺美國所睇到嘅另一方面，即係有一啲國家，譬如好似加拿大、澳洲，佢哋有同美國更加困難嘅關係。佢哋自己嘅資本市場唔夠大嚟到去呢，係淨係配置喺當地。咁所以忽然之間呢，就會有一啲重新平衡啦，來自美國去其他嘅國家。咁你見到美元呢係調整咗10%，咁呢個都仲未完㗎。你見到有一啲嘅重新嘅對位喺呢個資金嘅流動，咁有一啲呢，就係喺我哋都見到已經發生咗啦。呢個係非常之好啊！我哋喺證監呢，就係推出一個路線圖呢，希望點樣去增長我哋嘅債券市場。咁多謝你哋嘅意見。咁好啦，咁再一次多謝兩位俾咗咁好嘅建議。咁希望你哋仍然可以呢，捕捉到兩個世界當中最佳嘅情況啦。多謝，好多謝 Daryl 同埋我哋嘅講者。請大家呢，就係留喺台上合